啱先講咗3棟嘅啫，6戶人家嘅啫嚇。咁呢度就見到啦，勁唔勁？呢啲就係夢想的家，超級無敵大嘅一個超大嘅露台，加埋一個廳啦。攝影師，你企喺呢個位置，我嚟到呢個位置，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度。嗱，夠唔夠大？夠唔夠勁？嗱，呢個露台咧已經係有100幾個方噶啦，即係呢個露台已經係1000幾尺，全部都係贈送俾大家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喜家阿明。嗱，今日阿明咧又嚟到我哋華潤小徑灣呢度啦。點解過嚟咧？嗱，首先有個業主委託我過嚟賣佢呢個大平層嘅單位。咁我了解咗一個情況之後咧，嗱，分享俾大家先。嗱，首先我哋呢度咧成個屋苑小徑灣個屋苑咧係有8000幾伙嘅，但係咧唯獨咧呢種大平層嘅呢種小洋房咧就得3棟嘅啫。咁每一棟咧只有2戶嘅啫，即係成個小徑灣最稀缺嘅一個產品。咁你好似講別墅啦，咁別墅咧都有好多棟啦，係咪先？但係咧呢個小洋房咧就得6套，3棟，1棟咧就2套，而且咧係帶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露台，而且入職嘅話係156平方嘅。咁156平方咧，咁佢入邊嘅實用率空間咧，差唔多係去到差唔多270幾個方，近280方啦。咁價錢咧亦都真係好平啦嚇。咁首先咧，我哋講翻呢個環境先，成個我哋講嘅小徑灣咧，呢度河景係可能最正嘅，因為咧海景咧全部都喺前面。其實每日望海景可能會望厭晒，但係咧你想出沙灘咧，落樓咧步行過去咧2分鐘可以出沙灘。但係咧佢呢個單位嘅望嘅呢個景觀啊，呢個 view 啊係望晒成個河景嘅，即係咧你門口咧你就可以望晒河景，而且咧佢最緊要咧咩？前邊有2棟呢種艾美酒店，即係咧佢樓間佢又非常之闊啦，佢係間開咗呢條河之後咧，仲係間開咗另外一邊嘅過完馬路嘅艾美酒店呢一邊嘅。咁朝向超級正南朝向，而且入邊咧即係保養都非常之好。咁大家如果近排有留意呢種大平層呢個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大家真係值得留意望落去。就算唔買，你都係享受一下，睇一下呢個大平層究竟有幾正啦。咁嗱，咁我哋講翻呢個view 嘅呢個大概呢個我哋講嘅呢個環境啦。咁我講翻個配套啦。咁成個我哋講嘅小徑灣呢一排咧，有接近3萬平方嘅一個商業配套。咁入邊咧麥當勞啊，包括呢啲海鮮餐廳啊，仲有呢個必勝客啊，全部都喺呢一橛都係有嘅。咁平時下晝你想探杯呢種我哋講嘅星巴克啦，或者係瑞幸咖啡啦，落到去咧，直接就可以享受下午茶噶啦。咁下邊除咗呢啲飲食之外咧，其實一直落去咧，亦都係有嘅。嗱，仲有一個點咧，就係呢個業主嘅鄰居咧，即係佢好 friend 嘅朋友啦。佢話如果你真係做佢鄰居嘅情況下咧，嗱，去辦張年卡喺艾美酒店，晚上一餐自助餐任食唔撈，而且一個年卡咧只需要18000蚊，即係你均落嚟一日咧就大約60蚊到，咁就可以食到晚上嘅好豐富嘅一個晚餐。嗰個鄰居咧，嗰個業主姐姐咧，又同我咁樣講嘅，佢就分享俾我，所以咧大家都去留意翻呢一個。如果做咗呢個業主嘅話，買翻年卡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講話呢個配套之後咧，我哋就講翻呢個交通情況啦。嗱，交通咧直接咧直通巴士可以入翻我哋嘅蓮河口岸啦，或者係我哋嘅羅湖口岸。飛價只需要25蚊咧，直接就可以去到，而且咧門口咧就係我哋嘅公交站，即係我哋巴士站就喺呢一度，巴士站就喺呢一個位置噶吓，咁所以咧交通十分之方便，配套十分之齊全，最緊要佢係黐住個電影院，你落樓步行過去就可以去睇戲，非常之好。最緊要係呢個產品係好稀缺，成個啱先講到成個小徑灣好稀缺嘅一個產品，所以值得大家望一望。咁啊，事不宜遲，帶大家去睇翻呢個大平層嘅單位係點樣嘅先，陣間見。
從 lift 間咧就上到嚟嗱，一 lift 兩房小洋房嗱，成個我哋講嘅呢個小徑灣咧8000幾戶到，就得有3棟呢啲小洋房，而且咧比較稀缺嘅，帶埋超級無敵大嘅露台，即係咧呢3棟就得個6戶嘅啫，所以咧係比較稀缺嘅一個產品，而且係可以望到河景，私密性十分之高嘅。嗱，首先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右手邊啦，咁左手邊咧就係業主嘅 friend 啦，咁咧啱先幫我哋開門嘅。嗱，過到嚟見到嗱呢度咧入門之後咧，我哋見到係有一個入戶嘅細細哋嘅花園啦。不過阿明建議呢一個位置咧，到時大家咧可以做翻鞋櫃啦。咁因為咧，你好似而家呢個下晝或者係你想點做都得。茶室我估應該太細啦嚇，不過咧就可以放大家睇下放啲咩，你想擺鞋櫃又得啦，或者係想利用翻起身呢個細露台嚟做咩都係冇問題嘅。咁轉翻過嚟咧，呢度先係我哋嘅正門啦。咁呢度嘅入門口之後咧，入到嚟呢度超級無敵大嘅。嗱，首先嗱而家呢個業主咧就喺外國，咁咧就委託我哋啦，想賣呢間屋。咁呢個咧係屬於成個小徑灣嘅。大平層嘅，帶埋超級無敵大露台嘅，嗱比較筍嘅，就啱先講咗3棟嘅啫，6戶人家嘅啫嚇。咁呢度就見到啦，勁唔勁？呢啲就係夢想的家，超級無敵大嘅一個超大嘅露台，加埋一個廳啦。咁呢個大平層，講真嘅係呢個超大嘅露台吸引我。由呢度開始，嗱大家攝影師你企喺呢個位置，我嚟到呢個位置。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度，嗱，夠唔夠大？夠唔夠勁？嗱，呢個露台咧已經係有100幾個方㗎啦，即係咧呢個露台已經係1000幾尺，全部都係贈送俾大家嘅。而且咧，你望翻出去咧，可以直接咧望到我哋對面嘅呢個愛美酒店。咁呢邊咧就係河景啦。咁其實落去沙灘咧非常之近，最緊要係咩啊？喺呢度。好寧靜，好舒服，好清幽。咁啱先咧，隔離呢個姐姐咧，即係咧阿業主啦，朗姐啦，佢就同我哋講，如果你係做咗佢嘅鄰居之後咧，你一定咧要喺愛美酒店嗰度咧辦一張年卡，年卡係18000蚊。咁咧每晚咧有buffet可以自己去食。咁即係咧一日計落嚟嘅情況，除去呢個大節假日啦，一日只需要60蚊到。咁入邊嘅應有盡有，佢啱先係分享俾我嘅。如果係做咗鄰居嘅話，大家真真正正咧唔使自己煮飯食，要食嘢晚飯啊就得一餐嘅啫，就去愛美酒店嗰度咧食翻呢啲自助餐，任揀唔嬲，任食唔嬲噶嚇。咁講完先睇翻個內容先，介紹完之後咧，先同大家慢慢斟下呢個大露台嘅一個情況啦嚇。咁我見到呢度咧就係餐客廳一排個，咁呢度咧就係我一個會客廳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啦。咁炒完餸之後咧，就喺呢度食飯。咁餘宅咧，你就將，因為咧呢度係有啲比較橫廳嘅設計，因為大平層呢啲咧，其實咧有好多啲業主咧會做翻咩咧，係通鋪呢個玻璃窗咧出翻去露台嗰度，咁你個廳會更加嘅大一啲啲。咁陣間慢慢睇下點去，即係咧到時你買翻入嚟，或者係你睇啱呢間屋咧，到時點設計咧，其實咧都已經俾咗呢啲錢啦。咁到時設計再慢慢訂都唔遲嘅。嗱，露台呢個廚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咁廚房見到廚房呢度係通燃氣㗎，要同大家講下呢啲洋房啊或者別墅呢一定係通燃氣嘅。個廚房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咁亦都唔會話好細啦。咁其實咧就還 OK 嘅。佢係有個托門喺度，托門一拉，咁呢度可以企翻個2、3個人啦。咁我見到呢度咧係擠翻個洗衣機唔係雪櫃嘅。咁呢度其實有去水位咧，我覺得咧。係一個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嗱，啱先咧，我哋入戶嗰陣時咧，係見到洗衣機係擠喺外邊噶嘛。咁到時大家睇下呢個廚房，其實放個洗衣機喺度咧，都係冇問題。不過我估應該外邊好多人都會做翻呢個洗衣機嘅乾濕啊，或者係全部放喺嗰度嘅。我估應該都會噶嚇。咁轉翻過嚟，成間屋嘅接得唔錯，因為咧業主係長時間冇翻嚟住。上邊咧係有啲蜘蛛網嘅，不過係冇問題嘅，清潔一下就得㗎。成間屋咧，佢其實啲牆身啊或者各方面咧都唔會話好差嘅個感覺，keep得都算話好 OK。如果評分嘅情況下咧，100分都可以俾到85分到左右下。咁全屋咧係做晒呢個
中央冷氣嚟㗎嚇，即係咧你唔使有冷氣嘅一個外機啦，即係掛機呢啲全部都係統一嘅一個中央冷氣。咁轉翻過嚟睇翻洗手間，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咧我哋講嘅乾濕分區嘅一個公共即係洗手間啦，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而且亦都係明窗㗎嚇。抽風扇全部都有晒，座廁、洗手台，仲有我哋嘅鏡櫃。我睇呢個鏡櫃可唔可以打開？耶 ，OK。嗱，呢個鏡櫃可以打開，不過咧比較小氣咗一啲啲。呢個實在係細咗一啲啲，大一啲啲咧就係會更加靚仔嘅嚇。咁轉翻過嚟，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呢間房嗱，首先係可以望到我哋屋苑下邊嘅一個內園喎。咁即係咧都唔會話好差嘅嗰種感覺啦。對面咧就係我哋講嘅華倫大學，就係我哋對面呢啲黃色樓。咁其實咧呢度入邊咧亦都有幾間酒店喺度嘅。除咗愛美酒店之後咧，仲有其他酒店，仲有貝塞斯嘅國際學校咧，亦都係我哋華倫小徑灣呢度喎。聽聞咧學費好貴，一年落嚟都要20幾萬左右嘅。不過咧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啦，或者係華僑嘅朋友，20幾萬可能都唔係好貴嘅嗰種。但係咧呢度係直接可以保信出去外國嗰邊讀書嘅。咁我見到業主咧係擺咗個1.5米嘅床之後咧，兩個床頭櫃擠喺個位置。嗱，呢邊咧景色咧就麻麻地，但係咧一樣噶嚇，可以望到呢個採光係非常之 OK 嘅。咁咧佢嘅正朝向咧係正南朝向嚟噶嚇。咁轉翻過嚟咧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咁第二間房咧就勁咯，超級大嘅一個推拉門之後咧。呢度擺翻個1.5米床，2個床頭櫃，到時喺呢度做翻個衣櫃，直接咧，哇！你睇喺呢個位置咧，喺呢個位置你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愛美酒店啦，仲有我哋嘅烏山頭嘅一個綠道，咁就係落樓咧，你想踩單車啦，各方面啦，步行落去都得。食完飯咧，真係兩公婆啊，或者係一家3、4口啊，落去下邊咧。喺我哋嘅棧道呢度咧，步行下悠悠行翻一個我哋嘅小徑灣呢度咧，再翻到屋企嚟休息都係得嘅，好正好舒服。咁啊轉翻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係一個帶埋一個套廁嚟嘅，不過呢個業主咧係將呢個咧係間咗佢噶啦。咁其實呢個係可移動嘅一個衣櫃嚇，不過咧唔建議大家咁樣做。如果你真係想做嘅情況下咧，做個超大嘅衣帽間，我覺得會更加靚仔一啲啲。呢棟如果係唔可以移動嘅話，我覺得呢個價格就非常之差。但係咧，我啱先見到咧，佢呢啲係可以移動嘅，所以咧睇起身咧會非常之舒服。咁到時大家點做咧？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再入翻我哋超大嘅一個廁所、沖涼房。嗱，呢個洗手間都算 OK 噶嚇。沖涼房。座廁，我哋嘅一個鏡櫃，全部都有。不過咧，我啱先講咗，都係呢個鏡櫃咧會比較細小氣少少。嗱，咁呢個衣櫃咧，到時大家搬咗佢，因為我覺得有一啲肉酸，而且唔係幾啱 key 幾搭配嘅。仲有，既然買咗啲單位，真正咧呢種可能呢種家私家電啊，或者係部分啲嘢你係唔啱嘅，唔啱咪到時就全部換咗佢咧。呢間屋咧，亦都係直通咗露台噶嚇。等等有2間房係通翻出去呢邊嘅，亦都呢一個望翻出去咧，亦都係望翻呢邊嘅一個景色。嗱，呢邊嘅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我哋見到嗱，首先1樓係好大個花園啦。咁其實咧有啲人中意1樓，有啲人唔中意1樓嘅。咁1樓、2樓咧，2樓有呢個好大嘅平台啦。咁呢邊咧就基本嚟講全部都係住滿晒嘅。呢啲基本嚟講稀缺單位一掟出嚟就睇下大家咧有冇眼緣嘅啫。嗰個係咪做咗泳池？哦，唔係做泳池，有蜜蜂添，係會唔會飛入嚟？嗱，嗰邊係做咗一個休息區，即係可以坐喺呢度飲下茶啊、傾下偈嘅地方。嗰邊咧，全部都係人嚟做咗㗎嚇。咁呢邊啱先講到正題，大諗啊，點諗啊？想做翻啲咩啊？大家諗下。嗱，呢度咧就已經有300尺㗎啦，就呢一橛啊，到我呢一個位置已經有300尺㗎。空間你想點用都得，可以類似我發覺一下，我見到上邊咧有啲泰國 feel 啦，入邊上邊全部都係種翻啲綠植，可唔可以放大啲睇睇？哦，睇唔到，睇到嗱，呢度上高啦，
上邊呢一戶咧就全部做種埋綠植噶啦。我覺得咧都幾靚仔，我哋呢度到時咧都可以種一排嘅花，種喺呢度，喺我哋自己間房睇呢啲花慢慢成長，都係一個享受嚟嘅。兩間房可以直接望呢邊嘅景下，咁呢個大露台有咩用啊？哇，更加有用啦！咁啱先阿明講咗，如果你係想成間屋嘅廳會更加大一啲嘅情況下咧，將呢個玻璃門托翻出嚟，但係你唔好托到呢度嚇，只能咧托到呢個位置嘅啫。喺呢條柱呢度咧，任你發揮嘅一個空間。你想將呢個客廳變成超大嘅會客廳都係冇問題。我覺得咧，真真正正咧，你真係想利用個廳大啲，真係呢個玻璃門托翻出嚟嚟到呢一個位置呵，我覺得真係有得諗噶。而且仲有咁大個露台，但係如果你想呢個騎樓咧會更加舒服啲、更加大啲嘅話，唔喐佢都冇問題嘅。種啲花花草草綠植，平時幾個 friend 過嚟啦，做翻個 BBQ 啊、燒烤啊、傾偈啊，都係冇問題。喺呢度燒埋烤之後咧，睇翻個河景，咁想落沙灘咧，步行過去，行到對面過去。因為咧對面呢度有條連廊嘅，我哋有幾條連廊，你可以直接通翻出去，行出去咧就可以直接去我哋嘅沙灘。你想游水咧，就去我哋沙灘游水。但係咧呢啲景咧就真真正正 good， 好靚，好舒服。真係我入到嚟咧，我啱先以為咧呢啲大平層咧好麻麻地啦，但係咧真真正正入到嚟嗰陣時咧個感覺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其實咧講真嘅，嗱呢個單位咧業主你而家真係急賣嘅。咁當時咧呢個業主咧都係高價買，我哋唔好講高價買或者咩，而家咧個業主要買幾錢？呢個真係實價嚟㗎嚇。咁業主叫價咧係258萬。嗱，咁呢個間屋咧入證咧係156平方左右嚇。咁入證係156平方左右，但係咧佢呢個實用率咧係已經係超過咗呢個入證率嚟㗎。大約咧呢度計翻落嚟嘅話 ，total 可以使用面積嘅話，去到差唔多有300平方左右，即係我哋唔好講咁死，270、280左右啦，應該係有嘅嚇。因為咧佢呢個露台咧有好多係贈送噶嘛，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住呢啲大平層，有類似於呢種別墅嘅又唔好講啦，因為咧呢啲唔係似別墅呢啲產品啦，我哋講嘅係大平層啦。你想間屋更加大一啲嘅情況下咧，呢個真係可以值得大家過嚟諗下睇睇下，而且咧有呢啲環境喺度，加埋咧個嘅配套咧係十分之齊全嘅。最緊要咧交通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咧我哋呢度翻去香港又好啦，或翻去深圳都好啦，入完關過關過到深圳咧1個鐘嘅時間，可能未必要1個鐘。咁最過完關咧，睇下大家住翻香港邊度，可能都係2個半鐘頭或者2個鐘頭咧，直接就可以解決嘅。咁如果你唔揸車嘅情況下咧，直接坐翻我哋嘅巴士直通翻到我哋蓮塘口岸或者係我哋嘅羅湖口岸嘅。嗱，咁呢度咧亦都下地下咧都有我哋一個車位嚟嘅。咁睇下大家你要租咧或者係要買，咁要買睇下問翻物管嗰邊咧，到時有冇車位可以賣出嚟。如果冇嘅話就同佢租，因為1個月咧係300蚊左右嘅嚇。物業管理費咧就3個3一平方嘅，所以咧呢啲單位大平層。極少我影到咁多大平層咧，有啲真係唔入眼。講嘅大平層咧，其實都唔係好大。但係呢啲又類似於好似同維港半島嗰啲係一啲唔一樣嘅一個產品嚇。呢邊係比較寧靜幽靜，而且係有綠植啦、有河景啦，舒舒服服嘅呢個感覺。但係咧半島嗰邊咧211嘅嗰個 size 咧係比我比較中意嘅，但係咧嗰邊就全部都係望海景嘅。所以大家中意呢種環境，又中意啲大露台嘅呢啲朋友粉絲們咧，嗱 OK 嘅情況下 call 下阿明我。阿明上高咧有2個 QR code，WeChat 又好或者 WhatsApp 咧，隨時都可以聯繫我嘅嚇。咁我哋起家日有團出，車全部都排喺關口度嘅，包折、包送、包埋親。咁如果你想了解呢個單位一個大概情況嘅情況下，馬上 WhatsApp 我，或者係攞起你嘅手提電話號碼，撥打我嘅熱線號碼同我溝通，亦都係冇問題嘅。好啦，呢一集就介紹到呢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